好晒出嚟啦，我哋已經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大家都係俾入面，我哋幾多錢可以夠啊？幫主2嚿啦，唔好啦。嗱，我係俾社民連最好玩嘅。我哋雖然係咁俾人逼害，係咪？又話我哋搞革命啊、全民起義啊、講解放又唔得啊。我梗係俾你講啦。下一次我哋選舉嘅時候，我哋嘅口號叫全民起義，你唔好選啦，你老味咁啊嘛。嗱，如果下一次佢選呢個仆街，我下一次嘅政綱就叫全民起義，你唔好選啦，係咪啊？啱唔啱？貴思傑咧就係我哋社民連嘅秘書長，新嘅秘書長。最近咧就俾個女友就搞一搞佢，本嚟好靚仔，做咩啫？冇所謂㗎。但係佢咧就有情有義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呢一個後生仔冇得頂嘅。舊陣時咧就做政務官，係嘛？而家政務官唔做就入丐幫做埋秘書長。呢件衫喺佢身上，而家我俾佢講兩句得唔得？好。嗱，呢件咧就係我收到貨之後咧第一件貨我自己攞嘅大碼，今日先拆，今日先着。不過我堅唔想賣俾你哋，所以我自己出咗底價先，8嚿水我自己捐。你多8嚿水我除俾你。阿貴好嘢嗱，多過8嚿水即除啊！嗱，貴思傑即係佢一開箱就先攞一件大碼着咗喺身度嘅 ，OK？ 咁而家啲衫咪俾人哋抄晒㗎啦，不過我哋要追討佢嘅。我哋想嗱，佢而家未告我哋啦，係咪？即係話我哋動用人哋嘅商標啦，佢話佢註冊商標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又有股講喎，大佬個商標唔完全一樣嘅喎，呢個係疑似民建聯嘅商標啫喎 ，OK？ 嗱，有啊，800蚊，有多過800蚊嘅舉手。8嚿，嗱，我哋呢個秘書長啊，大佬，係唔使除喎啦，而家幾多支啊？你睇，喂，800蚊要多過800蚊嘅，最後一件啊，禮義廉無恥，冇咗個恥字，嗱呢個係代表啲高登仔啲網民嘅創意。其實呢件衫咧就我喺我哋呢度寄賣嘅啫，咁啊梗係入我哋數啦呢個攤位度，我哋都冇所謂，我哋硬食，我哋孭緊冇問題，啱唔啱啊？因為我哋真係唔抵得佢咁乞人憎，佢係搞政治，俾人哋開下玩笑都唔得。大佬，布殊做緊總統嘅時候啊，喺紐約三藩市有啲 T 恤叫做 I fuck you Bush， 都照着啦，又唔見嗰條友俾人拉，係咪？遲啲着一件 I fuck you Donald Trump。政治連呢啲亮度都冇，開玩笑都唔得，煞有介事真係報海關，係咪啊？呢啲咁嘅人你仲投票俾佢哋咪盲嘅，啱唔啱？喂，咳神啲話點計數啊？老實講，係啦，上次就盜用我哋咳神嗰啲商標，我哋都未同佢計數，我哋又冇所謂，任你歡迎採用，你拎佢用啦呢個，冇所謂㗎，1年呢個用啊，我哋有咩問題啊？係嘛？下次 I fuck you DAB。幾開心啊！我老婆喺度鬧我啦，唔好講粗口啦，嗰啲唔係粗口嚟嘅，開玩笑啫嘛，係咪先 ？OK， 咁我哋唔講粗口，我哋咪話民建聯最無恥咯。嗱，8嚿啊，有冇多過8嚿？佢即係硬係要貴思傑自己硬800喎，係嘛？即係啊？聽唔到？有冇超過800？有冇啊？冇啊！真係冇啊！唉，真係慘啊！而家落雨落到咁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個個擔起把遮。好大雨咩？850都冇，俾咗5條啫喎，係嘛？咁啊呢鋪又可能叫陶君行俾佢真係，係嘛？大佬，係咪先？850蚊，有冇850蚊啊？可能要行咗呢一陣先得喎。嗱咁啦，阿貴咧就8嚿水，咁你唔使俾住，啊你 hold 住先，一陣間等呢一紮咧行過咗之後，另外有一紮嚟嘅時候，可能係1600 ，OK， 我哋俾啲掌聲啊貴思傑 ，OK。嗱大家咧埋嚟。